由於咧，我哋咧去温泉係唔得錄影嘅，所以咧我哋咧去温泉嗰陣時咧就冇錄影。跟住而家我就錄下晚餐嘅狀況啦。跟住咧有好多嘅飯嘅，跟住仲有個雞啦，lava chicken， 跟住同埋可樂、竹筍啦之類嘅嘢。跟住咧就等一陣我哋食完飯，我哋有條薯片同埋個 Uno， 我哋等一陣會進行 Uno 比賽嘅。請收下一集 Uno 的競賽。跟住喺下面可以直接見到漂流嘅。咁咧，我哋聽日朝早未退房之前，我哋會去玩漂流。跟住大家可以睇下夜景啦。嗰邊咧有工程關係，所以會有啲嘈嘅。一鬆手。下一陣我哋會進行 Uno 嘅大競賽啦。咁記得收睇我哋嘅下一條片咯喎，拜拜！訂閱啊記得。